意思，頭先我哋彈吉他唔記得開播，你等我嚟啦。唔使㗎，慢慢嚟，行多幾首先啦。反正啲客都係夜啲先嚟嘅。得，就等我嚟啦。呢套嘢佢交俾我㗎啦，我梗係唔好意思喺度 hea 下 hea 下，乜都唔做，我要彈吉他㗎嘛。咁俾翻你做啦，不過唔使急喎，慢慢嚟啊。我慢慢嚟㗎啦。啊！你真係咧，咁鬼馬嘅。誒，你睇，今日咁早嘅，個女瞓咗啦。係啊，瞓咗啦。乜時候啊？真係你睇咁遲嘅？係啊，因為佢老公啊嘛。唔好八卦，過去抹下嗰邊張台先。今晚熱茶座嘅特別推介係朱古力生態丸，上一份俾你好唔好啊？好啊，唔該。食甜品咧就可以轉換人嘅心情，朱古力啊仲可以抗抑鬱添。私人送多嚿雪糕俾你啊！我哋晚喺度食甜品係放鬆翻啲嘅，不過點睇嚟今晚啲甜品都改變唔到你嘅心情喎，有咩唔開心嘅事啊？係好唔開心，但係都冇辦法咯。積積埋埋喺個心入邊，咪仲唔開心？唔介意嘅講出嚟會舒服啲喎。我都唔知由邊度開始講起，就係每日都好唔開心。早排我仲見你聽完電話笑住走嘅噃。早排都唔知幾耐之前啦，我老公早啲翻嚟屋企嗰日，咪會開心啲咯。早排啊嘛。咦？我諗佢係因為忙。係啊，佢話佢好忙，日忙夜忙，都唔知係咪真係咁忙。因為阿女幼稚園表演，我叫佢請日假嚟睇啫，佢就話請幾都請唔到，抽啲時間出嚟真係咁忙咯。唉，而家啲後生仔咧係咁搏㗎啦。不過忙到連個女嘅表演都冇嚟睇，咁阿女咪好唔開心咯。佢梗係好唔開心啦！佢問我點解人哋個個爹哋都喺度，得佢一個爹哋冇嚟，我就同佢講話佢爹哋好忙。之後佢又問翻我點解佢爹哋咁忙？唉，我自己都好想知道喎。當初佢哋同我結婚，到個女出世，佢話點錫我哋，都係假嘅。唔好意思啊，講下咁耐之前嘅嘢都攞埋出嚟講。唔緊要，不過你唔開心嘅事都唔知點講好喎。當初係結婚，佢唔係真係唔忙，最怕佢咪唔再愛我哋咯。你懷疑佢始終都唔係咁好嘅，兩公婆溝通先係最重要啊嘛。都要佢有時間同我哋溝通先得㗎。算啦，信咗啦。講咗出嚟已經舒服翻好多㗎啦，多謝你嘅時候。唔使客氣，講咗出嚟點都舒服啲嘅。不過你仲要記得揾機會同你老公講你唔開心嘅事啊。等佢真係有時間先算啦。唉，我都唔講咁耐啦，我都要早啲走，聽日仲要一早送我哋翻學。誒，你睇，今日係咪又打包換咗翻屋企咧？唔使啦，我都唔知我老公今晚幾時翻。最近次我老公翻到嚟都冇入到，我陣先啦。小丑啊！哇，你睇好慘啊！
公又衰啊，成日都咁夜翻屋企，都唔關心下自己個老婆同個女。你話佢老公佢外遇啦？哎呀，你唔好講八卦啦。邊度哥？喂，hello。先生飲茶？唔得。咦？你咪啊？邊個？做咩？畢完業之後揾到嘢做，喺度做廚師啊？喂，我而家咧就做緊地產，揾生意好到不得之了。嚟張卡片你啊！買樓記住 call 我。不過唔係喎，睇你個款都應該一時買唔到樓咯嗬。係是但啦，得閒 call 我飲茶啦。得閒先算。啊係咧，呢度有咩食啊？介紹嚟聽下。唉，講下想食咩咯，有菜都咪整俾你咯。切，平時我食開嘅嘢，睇你個款呢度都冇㗎啦。有咩好食啊？食白粥啦，清清你個腸胃啊嘛。成日食無定時，多酒多肉，好傷身㗎。咩話？白粥？喂，我入嚟諗住食 spaghetti 㗎噃，高級嘅意大利粉啊，識聽冇？有啊，肉醬意粉啦，依家整20分鐘啦。咩啊？20分鐘？20分鐘幫我食個飯啦！咁慢，唉，我唔要啦。怪唔知喺度拍晒烏蠅啦，邊有人幫襯㗎？喂，後邊個？你賺得幾多啫？冇工作 call 我啊嘛！唉，喂，你唔係食嘢就幫我做生菜啦。做咩啫你而家？惡就得㗎啦咩？我啊有睇書㗎，斯文人嚟㗎。你咁樣肥來肥叫斯文人啦咩？得 ，OK，我走。喂，我真係有睇書㗎，我真係斯文人嚟㗎。不過你個 friend 講你咁衰，你都唔好放喺心上面。冇嘢喎，佢有錢就唔係俾佢開心，望到又冇晒健康，睇個樣啦，冇幾個。啱，你講得啱，我撐你。年幾之前我都冇而家咁開朗嘅，多事頭啫。樹頭，呢碟大包天使麵，賣相幾好喎，真係有天使樣喎。啲嘢食整得靚，食嘅人自然就會開心啲啦。啲大包仲好大隻添喎。咁食完就笑下啦。你啲嘅唔係好得啊。咁咪咯。你慢慢食，食物嘅滋味啊，係要慢慢品嚐㗎。唔好意思啊，慣咗食得咁快，日日咧都忙到冇時間食飯㗎。啊，其實咧，我係喺寫字樓嗰度做 OL 嘅，個衰老細咯，不過係新人，乜都俾晒我做，搞
OT，揾到份好工話我炒佢魷魚㗎啦。而家忙到連想做街頭表演嘅時間都冇啊！咦？你玩音樂㗎？你玩咩樂器㗎？我咧最中意咧就係彈吉他㗎啦。俾我揀啊，我寧願去做街頭表演，都唔翻工。不過冇計啦，揾兩餐嘛。咁就啱啦！我呢度請茶座歌手喎，有冇興趣啊？哇！彈吉他有得賺錢咁好啊！咁樣人工幾多啊？人工咧少就係少啲嘅，不過起碼都有最低工資啦。最低工資即32個月啦，一日要做幾個鐘？日頭炒下散，一日應該都係300幾蚊。一日揾300幾蚊，唔得喎！揾唔到炒散咁點算啊？炒散升唔到職㗎，唔得啦，唔得唔制啊，唔得。你彈吉他嘅夢想唔係無價嘅咩？係。咁但係咧，咁啦，嗱，你係為咗揾兩餐啦，我呢度包你一餐晚餐，加多餐宵夜添。咁筍有伙食添啊！是睇你呢度咧，生意好似唔係幾好喎。請我翻嚟會唔會蝕本㗎？呢層你又唔使同我擔心喎，錢我後生嗰陣都揾夠啦。錢其實啊，都唔係真係咁萬能嘅啫。好似真正嘅快樂係用錢買唔到㗎。咁我睇錢係的確幾重要嘅，不過夢想好似更加重要。唔使急啦，慢慢嚟，你慢慢諗下先。雖然咧，我而家喺呢一度做，揾得唔係好多錢，不過我有夢想，有真正嘅快樂。陳生，你嗰份工成日開 OT 㗎咯喎，仲得閒去避撈嘅？係啊，想揾多啲俾好啲生活老婆小朋友，佢哋幸福，辛苦啲都係值得嘅。
24有老豆啦。有多啲錢就可以俾個女學多啲嘢。我個女得個幾歲，但係佢跳舞好叻㗎。我每晚臨瞓就算幾攰都好，都會睇翻佢跳舞嘅 video。佢真係好有天分㗎。仲有佢畫啲畫啊，都好靚㗎。仲有啊，佢唱歌都好好聽㗎。講起個女咧，陳生你都幾多嘢講喎。係啊，講到都唔記得咗啊！咦，係咪照舊海鮮焗飯都白汁啊？係啊，事頭你真係好記仇。嚟去都係嗰幾台客，實記得嘅。其實啊，事頭啊，我真係好想知道你呢度嚟嚟去都係得嗰幾台客，你賺唔賺到錢㗎？仲有啊，其實你呢度你係咪本身係咪好多錢㗎？都算係嘅。我後生嗰陣都贏過好多廚藝比賽，拎埋啊，都唔少獎金㗎。煮嘢食都揾到咁多，你會唔會係米芝蓮星級大廚啩？呢啲都係過眼雲煙啦。嚇！你真係米芝蓮星級大廚嚟？做咩咁乜就自己喺度煮嘢食俾我2、3份？我以前一日煮成幾百碟俾啲客人食，但係呢10年嚟，只係煮嗰幾碟餸，唔俾我死鬼把嘢食。唔好意思啊，我係你傷心事。唔緊要，都過咗去啦。我曾經因為忙，錯過咗好多身邊重要嘅人同埋事。開呢間鋪，錢呢係賺唔到嘅，不過可以分擔下客人嘅煩惱，都係一件好有意義嘅事。我希望客人嚟到呢度都可以靜低落嚟，諗下佢哋係咪真係都係因為會太忙，忽略咗啲咩嘢？諗落，我都真係因為忙，錯過咗好多陪屋企人嘅時間。仲記得啱啱結婚嗰陣，我同我老婆去唔到歐洲度蜜月。我應承佢一儲夠錢，我就會同佢去旅行。而家錢就有啦，但係就冇時間。就連佢想一家人去長洲玩啊，都冇時間。咁其實你賺錢原本都係為咗屋企人好嘅，不過而家又因為賺錢而忽略咗啲屋企人，咁唔係好矛盾咩？都係嘅。我諗我都係唔應該再做嗰份地咯，要留翻多啲時間陪屋企人。唉，我都好耐冇飲過企碗湯，有啲掛重企碗湯。阿士頭有冇湯飲啊？啱啦，啱啱煲好咗碗湯，之前個客人呢又冇要到。士頭果然係米芝蓮星級大廚啊！碗湯居然有家嘅味道，同我屋企飲嗰碗湯嘅味一樣嘅添。陳生，你碟白汁海鮮焗飯。俾咗晒。你睇下做咩又翻嚟嘅？自己同床包喎。把聲，老婆？你哋兩公婆嚟㗎？陳生就係阿陳太講嘅衰老公。陳生明明24有老公嚟嘅喎，諗唔明啊！點咁咧？唔使諗啦，你過去幫阿陳太睇
似一艘小船，而奔波勞碌嘅生活就係狂濤巨浪，喺狂濤巨浪上面航行，我哋根本就睇唔清海面嘅風景，狂風會打亂我哋嘅方向，甚至令我哋迷失。我哋忙忙碌碌，不斷追求緊嘅係咩呢？日忙夜忙，我哋錯過咗身邊幾多人同埋事呢？當海面平靜落嚟，小船先會揾得返方向，睇清海上邊嘅風景。你嘅生活揾到安靜嗎？